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介紹荃灣西呢一邊嘅租盤嘅盤源係點樣樣。另外咧，買賣方面我都揀咗3個筍盤可以推介俾大家。我哋首先講下開放式單位啦。暫時嚟講，開放式單位咧只有映日灣，佢有3個租盤可以睇嘅。柏傲灣咧暫時係未有開放式嘅單位，而一房嘅單位咧其實暫時都只有映日灣有4個，咁其他海之戀啊或者呢個柏傲灣咧暫時係未有嘅。兩房嘅租盤咧一直都好多人揾嘅，咁但係暫時咧海之戀只有1個，柏傲灣都只有1個，全盛會有3個，映日灣都係有3個嘅。咁如果想多啲去選擇嘅話，可能就要揀翻呢個全盛會或者映日灣啦。3房嘅單位都唔係好多選擇喎，海之戀咧暫時只有1個，柏傲灣有2個，咁啊全盛會都係得2個咁樣樣。反而最多選擇嘅，我會覺得係4房嘅海之戀單位，而家有6個單位啊，有6個單位可以選擇啊，咁呢個選擇都幾多嘅。而柏傲灣嘅4房咧都只有1個嘅啫。而家帶大家去參觀一套喺海之戀5A 座中層嘅一個4房大單位。呢個單位嘅實用面積係1163尺，屬於4房1套連工人套嘅單位。工人房就喺廚房嘅旁邊，而呢個廚房呢開式好方正啊，U 字形嘅設計呢，煮嘢食嘅空間我覺得非常之足夠。我哋行返出去望下個客飯廳先。呢個客飯廳相當之寬敞，而旁邊呢仲有間客房擺咗喺度添。裡面嘅開式係長方形，都算係實用。再向前行望下單位嘅景觀，呢個景觀我覺得陽光非常之燦爛，同埋可以望到一個好遼闊嘅海景，非常之舒服。睇完呢個咁靚嘅景觀，我哋行入走廊個位置參觀下第一個廁所。呢個廁所係簡簡單單嘅，冇得沖涼。對面就有2間客房，兩間客房嘅開式差唔多，同樣都係長方形，實用性都相當唔錯。再向前行就係呢個主人套房啦。主人套房相當之寬敞啊，同埋呢個海景相當之靚。其實我會覺得主人房嘅海景比客飯廳更加靚。我哋由呢個方向再睇多次主人房啦。再向前行，我哋呢就會見到主人套房嘅浴室啦。呢個浴室呢設有浴缸，而另一邊呢其實仲有一個淋浴間嘅，同埋呢個浴室呢係有窗嘅設計。睇完主人套房，我哋行返出走廊。其實喺走廊個位置仲有個客廁，呢個客廁呢係有個大鏡啦，然後旁邊仲有個浴缸添。至於筍盤推介呢，首先我想推介下呢個映日灣2座高層一個開放式嘅單位。呢個單位呢216尺，咁算係一個高層嘅單位嚟㗎。同埋呢，佢係將呢個大廳咧同埋呢個廚房咧做咗個趟門分隔咗，咁我覺得都非常之實用啦，同埋個景觀係好開揚。而家業主個貨賣價大概係420幾萬度，係有得傾嘅，同埋最重要係有樓睇。全盛會都有個筍盤推介喎，係屬於8座中層一個1房嘅單位。呢個單位咧實用面積係469尺，業主而家嘅價錢係740萬，佢會賣嘅。咁銀行估價都幾高㗎，可以估到去748萬嘅匯豐銀行。如果中銀咧係可以估到770幾萬喎。但係呢個單位咧，因為係有呢個租客住緊啦，咁變咗睇樓咧就要就一就租客嘅時間咁樣樣，但係係可以嘗試睇樓嘅。咁呢個單位嘅景觀咧就屬於內園景嘅。咁但係因為咧本身有租客住緊啦，我哋都冇太多嘅相片啊。咁如果咧真係有興趣想睇呢個單位或者想攞多少少資料咧，咁可以私底下問我，咁我俾多少少嘅相片你哋睇下。今日介紹嘅第3個筍盤咧就屬於海之戀5B 座高層嘅一個2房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佢就向西嘅，咁個景觀都靚嘅。咁但係而家咧就有租客住緊，
咁就真係要就租客嘅時間啦。呢個就而家業主嘅開價咧，大概係890度。咁但係有得傾嘅呢個價錢。咁如果譬如即係睇啱想傾嘅，可以幫你傾。咁呢個都同樣啦，我哋唔係太多靚嘅相啊。如果你哋真係想攞多少少嘅相片嘅話，都係可以私底下再問我攞嘅。而家帶大家參觀我第一個筍盤介紹嘅單位，屬於映日灣3座高層一個開放式嘅單位，實用面積216尺，業主嘅放賣價係428萬，呢個價錢係仲有得傾嘅。另外呢個單位咧，其實都係放緊租㗎，個租金係14,500，亦都係相當之抵租。映日灣呢一類型嘅開放式單位咧，喺市場上咧相當之好租，而國內亦都有好多專才咧專登會租呢一類型嘅單位。而頭先都有講過啦，呢個單位其實都放緊租，如果租出咗之後咧，咁其實呢個單位就冇得睇㗎啦。所以如果你哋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，就要快啲約我睇樓啦。今集嘅內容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對呢類型嘅影片都有興趣，記得要關注同點讚我嘅影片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